今日帶大家探嘅呢個盤就係博愛七路黃金宗族嘅澳豐天譽，呢度可能係好多香港朋友喺中山的家。今日我就同大家去拆解清楚呢個盤嘅真實價值同埋避坑點。先講一下大家最關心嘅位置同埋交通。呢個盤地址喺博愛七路，好多銷售都會同你講呢度係東區，但係行政區劃分呢度其實係屬於火炬開發區，所以咧就唔好俾啲概念去混淆視聽。但交通便利性確實係冇得彈。博愛路沿西方向5分鐘就有紫馬嶺公園，6分鐘就有天逸匯、富日城，8分鐘就可以到遠洋大順。博愛路往西5分鐘直接上港澳高速，30分鐘可以直達深圳，40分鐘可以到達珠海，10分鐘車程仲有高鐵站中山站同地鐵站，城軌高鐵地鐵都有得坐。配套交通確實係佢嘅核心賣點，不過有一樣唔好嘅就係樓下幾百米就係基本冇底箱，買支礦泉水可能都要揸車出行。不過依家都唔使煩啦，有我哋嘅美團外賣，24小時可以送到屋企。入到小區裏邊係我覺得最有驚喜嘅地方，呢度有洋樓同埋半山別墅區，容積率僅有 1.5%， 綠化率就去到咗 38%。即使你係買洋樓都好，你住嘅係別墅區嘅環境，樓間距夠闊，採光通風好，呢度仲配置有露天泳池、休閒步道，整體打理得都幾企理。依家賣嘅基本係準現樓，大精裝交付，唔使等2到3年交樓，爛尾風險基本為零。咁依家咧就帶大家睇一下佢實地嘅示範單位。我依家就喺澳豐天譽88方望山景嘅呢個單位度。咁呢個單位咧亦都係目前博愛七路最易上車嘅一個單位。講緊88平方嘅總價都係80幾萬，而且係包埋咁樣嘅精裝修。我依家身處呢個就係項目嘅交樓標準，而且係喺11棟，我哋北向望出去就係成個山景。而家我哋喺9樓，9樓望出去呢個感覺已經非常舒服。如果係買高少少樓層10幾樓，高過呢座山呢，就可以望到成個東區嘅城市景。咁而家睇到我哋客廳嘅交標呢，都係有呢一個格力嘅風管機，包埋單眼皮嘅天花都係一圈晒做好嘅，包埋呢一個我哋嘅電視背景板都係交樓標準。咁11棟咧講緊都係升級嘅地方，有廚房升級嘅咧喺櫃板上都有做咗變化，跟住我哋嘅櫥櫃都係用索菲亞國內一線品牌嚟做嘅，跟住我哋嘅方太3件套啦，亦都係交樓標準，同埋我哋廚房上邊咧仲多咗個涼霸。咁廚房出嚟咧呢邊就係一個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可以打出去，跟住封咗佢就可以將呢個廚房去擴大。當然，如果你唔經常煮飯嘅情況下，其實就可以保留呢個生活露台，可以擺洗衣機。咁再嚟睇一下我哋嘅休息區，工位咧喺牆嘅顏色上都係做咗升級嘅，而且我哋嘅衛浴品牌全部都係國內嘅一線品牌。咁呢邊咧就係一間客房啦，客房呢邊就係南向嘅。咁再過嚟睇一下我哋呢一間客房就係望北向，都係望到我哋嘅山景。而家我哋喺9樓咧就等於係望出去就全部都係綠油油嘅一片山體。再過嚟睇一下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係南北對流嘅，因為佢呢邊有個窗，跟住咧呢邊都係北向嘅。咁我哋一喺9樓望出去個景觀咧都係綠油油嘅。如果係再買高少少咧，我哋望到成個城市景觀亦都係非常開揚。咁呢個呢就係唯一一個缺點就係北向嘅。如果大家唔介意呢個朝向呢，其實呢個單位嘅性價比係成個樓盤甚至喺博愛七路都係最高嘅。如果覺得88平方嘅細，可以考慮呢一個113平方嘅豎廳3房2廳2衛。咁呢入門呢邊呢就係餐廳啦，餐廳過嚟呢邊就係一個大腰型嘅廚房。咁呢度呢其實係做咗個單門嘅雪櫃嘅。預留咗個位，如果我哋係想擺雙開門雪櫃呢，我哋廚房過嚟呢邊仲有一個大嘅生活露台，呢個生活露台呢都係可以封埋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廚房推出去，擺一個大嘅雙開門雪櫃都完全冇問題。
咁呢個戶型嘅亮點呢，佢個客廳開間係足足去到咗4米嘅。咁而家我身處呢一個呢，亦都係呢個單位嘅交樓標準，都係正南向嘅。因為啱先我哋細則講緊性價比高啲嘅呢，佢就係北向嘅。呢邊如果係選擇南向嘅呢個景觀呢，望出去就可以望到別墅景加埋我哋嘅山景。咁而家呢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嘅客廳風管機都係膠標啦，加埋呢一個電視嘅背景牆，呢度就做咗一啲隔山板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公共衛生間，3分離嘅設計。跟住呢邊呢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，呢一間客房嘅隱私性呢就唔係特別好，因為我哋呢個唔係單邊位，咁望出去呢就會望到隔離個戶型嘅露台，係啦。跟住呢邊呢就係一間比較大少少嘅客房啦，都係正南向。呢度嘅飄台呢係唔可以駁嘅。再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而家我哋睇到嘅衛浴都係交樓標準。再過嚟睇一下主人房嘅呢一個空間，其實呢邊呢係已經預留咗一個做櫃嘅位置，跟住擺張米八床，我哋就可以三邊落床。呢個飄台呢同時亦都係唔可以駁嘅。我哋主人房都係南向。我哋嘅交樓標準呢，3間房都會有埋冷氣，都係使用格力嘅分體式冷氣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呢，呢度嘅戶型產品都比較豐富。咁最細呢有啱先睇嘅北向88平方，咁再到大少少呢就係呢一個113平方。同時呢度亦都加推咗一個大平層嘅戶型178平方。咁係做嘅示範單位出嚟就非常靚，但係佢係無坯交付嘅。咁呢度所有嘅單位呢都係現樓已經起好晒啦，係完全冇風險。同埋呢個發展商呢係澳門嘅發展商，佢係冇做前期嘅一啲抵押貸款嘅，就等於係我哋買呢層樓直接就可以俾晒首期，網簽收樓就零風險啦。整體嚟講，1萬蚊出頭嘅單價可以喺博愛七路上買到低密度嘅現樓，仲帶埋精裝修，自住嘅性價比真係好高。但前提你一定要接受佢係屬於火炬開發區，樓下呢係冇底箱。咁如果大家想要詳細嘅資料，評論區打澳豐，我發一啲詳細資料俾你，亦可以約我嚟實地睇樓。呢期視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